大家好啊，我係阿星啊，今日同大家食呢間東涌嘅大排檔正記。好，而家即刻落嚟啦。好，埋位啦，而家即刻睇下有咩食先。要個水煮生魚，之後就要個墨魚餅，跟住要個小炒王，跟住睇下有冇呢個鵝片，有鵝片嘅要份啦，跟住就要埋個炒飯，揚州炒飯，暫時咁多先。個炒飯可以等餸嚟咗先食。好，終於上咗部分嘅餸啦，食住先嚇，費事佢凍晒。好，試下呢個墨魚餅，佢新鮮炸啊，好熱嘅呢個，再配埋佢呢個甜酸醬，哇不得了，好香，同埋佢咧唔會話平時嗰啲墨魚餅咁樣咧好多粉，你會咬得出有墨魚嘅感覺。呢個真係非常推介呢個。呢個大家都知啦，小炒王都係西芹啊、腰果啊，睇埋嗰啲一蝦乾都好大隻嘅，呢個都好好食，同埋啲魷魚都好大嚿。呢個都冇得輸嘅呢個，有餸飯一流呢個。呢啲都係好推介，我都係叫翻我啲好推介嘅餸俾大家。好，跟住呢個鵝件，佢有得揀鵝片嘅，但我就揀咗鵝片。好，其他都到齊啦。揚州炒飯，呢個水煮生魚，睇埋呢個鵝件先啦，大家睇下，佢整到啱啱好，唔會話好老。大家如果中意食呢個酸汁，可以試下。好，試下先。正。好咗佢又俾中個髀。佢鵝件係平過鵝片少少。如果大家唔想有骨嘅話，揀翻鵝片都 OK 嘅。同埋佢個價錢咧唔算好貴，好似90幾蚊。鵝片就貴少少。跟住呢個水煮生魚都好出名㗎呢個，嚟到冇可能唔食嘅。就算唔食辣，都一定要水煮生魚，佢唔係好辣嘅。大家睇下，啲生魚好結實嘅，好新鮮嘅。試下先。好啊！呢個試過你一定會中意，可以有其他魚揀嘅，大家可以到時再睇下。我就中意食生魚多啲，真係好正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好嫩。如果中意食牛肉嘅朋友，可以叫水煮牛肉都得嘅，或者加錢放牛肉落去一齊整。同埋啲豬肉麻，同埋個底啊，個底都有菜嘅。呢啲如果唔中意食肉，食菜食呢啲都 OK 嘅，夠麻。OK 喎，我叫呢啲都係嚟正記必食嘅嘢。呢個炒飯大碟，好似40幾蚊嘅啫，啱啱炒嘅。
啊，佢都有啲蝦仁嘅呢啲。誒，一啖。超級夠鑊氣，食白飯嗌碟羊筋炒飯，幾個一齊食都非常推介。再嗌罐可樂，不得了。唉，好，我哋而家開始食嘢先啦，一陣轉頭再講。終於食晒所有嘢啦，大家睇下幾徹底，咁就知道有幾咁好食啦。所以我非常大家如果嚟東涌嘅話，一定要嚟正記試下，即係水煮魚啊、墨魚餅、小炒王呢啲一定要叫，因為真係非常好食。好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有咩下次再見，拜拜。